呢度開始有啲蟹，哦，然之後有啲龍蝦鉗，有啲翡翠螺，有啲都可以。有啲蝦，係咪而家幫你攞埋啊？好嘛？可以啊。好好好，翡翠，我攞個，翡翠螺，好啊，好啲。有翡翠螺同蝦，凍蝦係咪啊？定係？係啊。一號翡翠螺要幾多啊？兩粒都有。兩粒，因為淨係攞咗個殼。蝦咧，蝦兩隻得啦。之後蜆，凍蜆唔要啦，凍蜆。有冇炒蜆咁樣啊？青紅蘿蔔蓮子栗子湯，係。忌廉蘑菇湯。哦。然之後嚟一陣。好，然之後呢個係燒肉嗰啲，燒肉燒鵝、滷水豬耳、總之唔啱。紅腸。係啊，咁樣食。燒肉好啊，擺埋一齊啊？唔係燒肉喎，燒燒鴨喎，燒肉。燒鴨喎，唔係燒肉咯都話。哦，唔係。燒鴨啊，哦。要唔要啊？叉燒叉燒一粒啊？兩粒。兩粒。燒鴨咧？唔想食啦，哦，驚好流。好啊。然之後有串燒咯，燒粟米啊有。哇，會有人。然之後有燒雞翼啊，燒雞翼。係條細粥。燒秋葵啊。然之後呢度就墨西哥豬肉薄餅，哦。然之後有芝麻包，有班蘭麵包，有餐包。哦。然之後呢度咧就有芝士咖喱，咖喱啊呢度有咖喱，有燒賣啊。呢個係咩啊？雜錦點心有燒賣同牛肉咯，啱嘛？呢度甜品咯。哦。甜品我哋坐呢度啦。係啊，係啊。甜品有生果，甜品貴。有豬腳薑，豬腳薑啱唔啱啊？好似咯。哦，有薯仔，有飯啊，啱你啦，飯。啱。咩飯？唔係喎，煲仔飯嚟喎。哦。唔係豉汁排骨飯啊。哦。咦，好食喎。係嘛？嗱，而家又話啱我，你要唔要啊？要唔要啲一啖？好，等一陣過嚟先。有時蔬，有啲菜好嘛？夾幾條菜俾你。夾兩條菜俾你，係啊係啊。好，龍蝦鉗、幾斤啊？鴨肉、紅酒、牛肋條，呢個牛扒咯，燒羊腿或者西冷，哦。要唔要啊？而家得唔得啊？呢個位？得㗎，我睇下先。仲有個炸魚，你要西冷，係。要一塊西冷，唔該。呢冇咩汁啊？唔該。呢度啊，你要咩汁啊？你幫我。好啊。嗱，汁。芥辣同埋嗰個牛扒汁、燒汁。燒汁。OK，我可以，唔該你。啊。麻煩。聞到啲飯味啊！係啊，好香啊！咁樣咯，然之後都冚翻個蓋。好，然之後呢度就會唔會食羊啊？可以咯，呢度沙律啦。可以。 OK，俾我呢度啦。好。係啊。嗱，攞咗啲嘢食啦，呢度。你飲乜嘢啊？有冇橙汁嗰啲嘢？橙汁好啊。
OK，好啦，咁你慢慢呢度，嚟嚟。我攞